Hi, welcome to the 23rd Udine Far East Film Festival, and thank you all for watching the film Time, screening as part of the Hong Kong New Talents program. My name is Kevin Ma. I am the host of this Q&A session. Today we have two very special guests joining us. Sitting on the right, he has acted in over 70 films, but he is here today as the producer and the co-writer of Time. Please say hello to Gordon Lam. Hi. Sitting next to him, he has been a long-time assistant director who is making his directorial debut with Time. Please say hello to director Ricky Ko. Hello everyone。OK，咁我哋開始啊。第一個問題俾導演先啦。即係做咗副導演好耐。呢一套即係點解會有呢一套戲去作為你嘅第一套嘅導演作品咧？首先就係因為我係一個副導演，咁有一次機緣巧合嘅工作環境底下，咁就見翻阿監製啦嚇。咁就我哋喺嗰個環境就大家即係傾偈，就發現佢有一部戲想搞，咁就佢問我有冇興趣，咁隔咗幾日我就上咗去公司。咁就然之後睇咗個劇本之後咧，咁就即係就係而家呢部戲啦。咁我哋就達成共識，咁就去開始着手搞呢部戲啦。咁呢個古仔有咩吸引到你咧？呢個古仔咧裏邊因為都係牽涉講翻我哋嘅香港社會嘅問題啦，即係講老人家兼且係有啲後生嘅問題啦。咁我就覺得同埋佢係用一個黑色幽默嘅方法去處理呢個古仔啦。咁所以咧我就有興趣搞呢個古仔啦。即係因為我覺得電影始終都係一個夢幻啦。即係雖然我哋講緊一個現實嘅社會，但係我哋用一個輕鬆手法去講一件真實嘅事，我係會比較有興趣咯。好，家棟今次係第3次做電影嘅監製啦，但係今次仲做埋編劇，即係你點樣呢個 project 係點樣開始嘅咧？我首先講個主題先啦。好，即係我自己由細到大咧，都留意咗呢個問題好耐。即係我自己眼見我自己屋企人啲老人家，又或者行做嘢嘅時候，見到周邊嘅老人家，都好似被遺忘啊，或者被忽略嘅。呢個好明顯嘅，我自己覺得。咁直至到其實喺到14年啦，即係其實呢樣嘢喺我心底入邊好耐啊。咁直至到14年嘅時候咧，咁有個編劇，咁阿正義啦，佢帶咗呢個故事大綱俾我睇。咁當然佢係講佢屋企人嘅事。咁但係我自己睇一睇，我話咦，屋企人就可能影響觀眾嘅力量唔係咁大啊，即係讓佢感受下共鳴。我話不如我哋再闊啲啦，將呢樣嘢拉闊啲，係講緊而家係香港普遍一個現象，即係老人家可能係被忽略啊，咁樣慢慢去同佢琢磨呢件事啦。咁佢又願意花時間咧，將個青春俾咗我，用咗7年時間，咁慢慢大家喺度搞啊，喺度琢磨。咁我哋最終就係覺得係最好係讓到不單止可以將呢個問題呈現俾觀眾，包括新一代，即係阿子瑩嘅角色啊，即係可能佢空有一個叫做青春無悔，但可惜有時會撞板，都需要一個前輩啊或者老人家去支持佢嘅，因為現實根本就係咁啊嘛。咁我哋慢慢搞嘅時候咧，最終就係話我哋除咗喺個電影入邊要有呢個信息俾觀眾之餘，其實戲後邊都會有呢個信息俾大家。所以我哋就喺個製作咗個 crew 入邊咧，我哋亦都有好多學生啊、新人啊、老一輩啊，全部擺晒落去。我話要佢哋全部去撞啲火花出嚟。我覺得個社會應該係咁噶嘛，咁先至豐富到噶嘛。咁呢個係我想表達嘅，所以我哋就係用咗咁多時間啊，同阿正義啊，同阿導演啊，去做呢件事咯。咁今次做編劇個經驗點啊？即係第一次真係落手寫劇本，都影響我以後點樣做演員咯。因為其實好難㗎，原來，因為我哋寫嘅時候咧，每一次都要入咗個角色。究竟馮寶寶佢點解會講呢句説話咧？佢用咩語氣講呢句説話咧？佢點解要講咧？好多背景要幫佢支持住。好啦，一到寫歌嘅時候，我又要跳翻去寫歌度。究竟要點樣咧？佢呢個人會點樣講嘢嘅咧？大家喺度傾咗好耐。咁但係我覺得經驗係一個好難能可貴嘅，因為如果你做演員就未必有咁多參與創作上邊。咁但係今次因為我係監製啦，咁亦都係開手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咁大家都容許我俾好多睇法啊，落咩字啊，點樣咁樣。咁我覺得係一個對我嚟講，包括我演員嘅身份都係幫咗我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係幾好玩咯。我唔排除將來都可以
寫多啲先，寫多啲先，會咁樣樣。好，今次我諗最catch 到人嘅就係個 casting 啊，即係四哥馮寶寶。點解會決定揾佢哋兩個嘅咧？其實我同導演傾嘅，我話一路寫個形象走出嚟，即係 cool 啦，即係看似好似好有型。咁但係我話現實生活咧，好多人係有埲牆嘅。呢埲牆為乜嘢咧？其實保護自己，怕情感受傷害，係嘛？即係包括親情都係情感，即係利益嘅一種嚟噶嘛。佢怕受傷害，咪有擺埲牆喺度咯。咁我哋諗下嘅時候個形象，咦？呢個好似四哥嚟嘅喎。咁啊，哦咁好，我哋 mark 低咗先。咁寫下到 Bobo 姐呢個角色啦。其實寫下，好似 Bobo 姐喎呢個人。即係越寫越似，包括佢台上唱歌啊，咁噏嗰段嘢啊，人生匆匆啊。咁因為你會幻想到呢個人一定要有一定嘅閲歷、練歷，佢先至能夠噏到呢啲説話嘅，又要對人歡笑背人仇喎。咁我話咁呢個咪 Bobo 姐嚟嘅咯咁樣。咁跟住我哋話好，跟住佢話監製靠你啦。我話 OK， 我就打呢個電話啦。咁啊戰戰兢兢嘅，大家都即係見到個四哥咁樣，點啊僆仔？我話四哥，即係我想有個戲咁同佢解。咁當然佢都唔係一下子應承。即係我第一次啊、第二次見佢咧，都係即係好叻噶嘛。你知啲前輩咧咩有花園，即係希望啊你講多啲俾我聽。即係佢亦都嗱，等於頭先我所講啦。佢怕情感受傷害，又或者佢覺得我而家唔想隨便拍一拍，可能會拍壞咗佢自己，因為佢咁多年累積咗個明星啊，各樣嘅嘢都係一個幾好正面嘅東西。咁我哋就喺度游水，跟住終於有一次，我帶埋導演嚟見你啦。咁啊，咁我哋又真係去雪茄吧，咁食雪茄噶嘛。咁大家講，慢慢，包括我哋就即係當然亦都係除咗誠意啦。咁我哋最叻就係咩咧？梗係喺佢啲朋友嗰度落手噶啦。你叫四哥放心啦，唔使驚，我哋 OK 嘅。我即係我哋話俾晒佢睇，究竟成件事點？咁當然佢亦都應承咗啦，最後亦都係相信我哋俾嘅機會我哋啦。咁包括 Bobo 姐Bobo 姐嗰時佢又忙緊啦，咁又得我去，咁我一飛就飛咗馬來西亞，因為 Bobo 姐而家係比較長居喺馬來西亞，咁啊揾佢傾咯，咁亦都係傾咗一段時間啦。咁最尾話嗱，我信你一次啊，家棟，我信你一次，我當你信我啦咁樣。因為其實好大壓力嘅對我哋嚟講，因為始終兩個喺由粵語片到而家咁多年咁厚噸位嘅兩個演員，佢將佢交俾你喎，你唔可以搞壞佢嘅喎。我諗我壓力大過佢哋咯，我哋係嘛？咁我哋都諗喂點啊？喂，你唔該你清楚啲，我哋寫清楚啲 shot 係點 mark 清楚，即係讓佢 imagine 到究竟係咩回事。咁我覺得其實就好似個戲內容咁，即係我好坦白講，我就覺得人雖已近黃昏啊，仍可活出餘韻。好啦，我話現實生活中，如果而家到60、70歲到80零歲、90歲，究竟有邊個願意？包括你話公司啊好，俾機會佢哋去發揮咧，係咪代表佢唔得咧？係嘛？咁但係正呢個戲 OK， 我哋雖然話非主流，啲老闆都可能嚇揾佢兩個做主角，會點㗎？marketing 巴拉巴拉，唔怕，仍可活出餘韻啊嘛！我哋就去試咯，我哋兩個就不停咁嘗試，俾佢，咁卒之就係大家喺呢個情況底下去即係叫做係合作到咯。咁除咗3位前輩之外，當然仲有一啲好年輕嘅演員啦，鍾雪瑩啊，同埋阿顧定軒啊。咁佢哋點樣？即係啱啱你都話個 crew 都係有好年輕同埋一啲係資深嘅 crew。咁點樣去演員方面，佢哋點樣去揾個火花出嚟咧？我口乾嘅嘞噃，導演上面可以幫下手。我諗嗱，即係當然我哋本身有一個劇本先啦嚇，咁你已經有固定嘅角色喺度啦嚇，咁就係因為有一個叫做一班比較年紀大嘅老人家啦，咁同埋一啲後生嘅演員啦，咁其實呢個都係我哋想表達一樣嘢，就係話，即係其實喺戲裏邊啊。即係都係不乏有啲叫做嗰啲叫做溝通嘅隔膜啊！即係年青嘅一代同老嘅一代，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即係雖然唔係一個好嚴重嘅社會問題啦，咁但係其實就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世界性嘅問題。我諗每一個國家每一笪地方都係會有呢啲問題。咁我哋亦都係擺咗呢一樣嘢喺呢部戲裏邊，作為一個其中一個元素去
去講下，即係年青與老一輩究竟係點樣樣佢哋去溝通埋一齊咧？咁所以咧呢個都係點解會有後生仔嗰一 group 嘅戲咧嚇？我咁樣點樣去串埋呢樣嘢一齊咯，係啦。咁佢哋之前多唔多排戲啊？或者佢有冇一個機會去大家了解大家先，即係去揾一個火花出嚟先至拍，定係？有嘅，我哋之前都會有俾佢哋去見下面啦，咁盡量令到佢哋咁至少知道邊個拍啦嗱嚇。咁當然四哥同波姐就係人都識㗎啦，咁嚇咁啊，只不過係後生嗰一輩咁樣，我哋就會俾佢老人家嗰一輩咧，就即係而家會有呢啲咁嘅後生就同你哋合作咁樣嚇。咁當然其實我哋喺拍攝過程當中咧，即係譬如舉個例就係阿四哥同阿雪瑩啦嚇。咁其實佢哋鏡頭後佢哋都係即係傾偈係都幾 OK 嘅。我見佢哋都幾舒服。咁所以咧佢哋喺拍攝嘅時間咧，就兩個人咧就有一個化學作用喺度咯，係啦。好。咁跟住就問下呢個，因為呢套戲雖然係有啲好沉重嘅一啲話題啦，即係個老人家，但係同時間亦都有呢個喜劇嘅元素啦。咁導演、編劇，你哋點樣去揾一個平衡出嚟咧？喺你哋嘅自己嘅範疇裏邊，導演答先。好啊。呢個我睇翻嚟香港啊，呢幾年啊，叫做拍社會問題嘅電影係比較多咗嘅嚇。咁當然我哋都係睇得到呢一樣嘢啦嚇，亦都我哋想透過呢部戲帶出一啲 message 啦嚇。咁但係又話若果每一個都係咁拍嘅時候咧，咁就好似好單調咁樣樣。咁所以我哋就去諗一個黑色幽默。咁同埋就係話我自己作為導演啦嚇，我成日會諗就係一個觀眾睇完第一部戲，佢出場係咩？即係離開間戲院係啲咩感覺？咁我就會成日覺得你最好就帶到俾觀眾喺佢離開戲院嘅時候，都仲覺得呢個世界有啲希望咯。咁所以我哋就用一個開心啲嘅方法去講一個社會問題，呢個就係我哋想達到嘅目的咯。即係同埋我自己我創作嘅時候諗咧，即係其實當然我相信在座咁多位啦，都可能經歷生活上都有啲困難啊、吃力啊，一定有嘅，唔會個個人順風順水噶嘛。咁但係咪就係咁就可以叫做 give up 或者係什麼咧？唔係，其實有啲即係我覺得係生命力好強嘅。其實香港人你明唔明啊？即係佢梗係揾到一個空間俾自己去自愈也好啊，幫自己治療也好啊。咁所以我都話呢個沉重嘅課題係即係香港係由來已久噶啦。因為以前你哋同老人家就可能會 close 啲嘅，阿嫲湊個孫翻學嘅，而家唔使啦，姐姐幫你湊啦。翻學都唔使嘅，上車就唔關你事噶啦，已經係個司機嘅問題啦，或者個保姆嘅問題啦。咁我覺得越嚟越疏嘅。咁但係我話，如果喺呢個咁隔膜嘅情況底下，個戲入邊都有展現啦。咁但係我哋將佢拉翻埋啲，俾翻啲喜感佢哋，其實係容易做到，現實生活都容易做到喎。其實所以我哋就話，將喜劇少少嘅東西，讓觀眾去感受，其實佢哋都做得到。等於我最印象中啊，即係導演突然間加場戲咧，就係玩電話。第一次出現咧，就係子瑩坐喺張床玩電話，阿四哥就喺後邊有啲唔舒服，即係你唔理我，我俾你喺度住，你唔理我，其實你擺低我。咁到第二次出現咧，兩個一齊玩電話。咁其實呢啲看似係一個幾喜感嘅東西啦，但係其實係將個距離拉近咗嘅。咁我覺得呢啲其實呢啲少少嘅動作啊，其實可以影響到觀眾，影響到我哋。其實我哋都做得到，即係其實俾少少嘅溝通啊，多少少就可以緩和到或者叫做拉近翻大家嘅關係咯。咁所以我哋就選擇唔好用沉重，生活總要即係過落去噶嘛。我哋用喜感少少去處理呢件事。今次阿家棟係第3次做電影嘅監製啦，係有冇喺頭嗰2套戲一啲嘅經驗帶到嚟今次呢一個 project 咧？預算更加準確，唔係基本上其實個經驗係越益發展到係我會貪心咗，我會想嚟緊將來都通過更多機會去講一啲我自己覺得值得講嘅故事咯。即係之前都係一個叫做嘗試學習嘅心態啦。咁今次自己又落埋筆啦，再加埋導演一齊啊，編劇一齊啊，一齊做嘅時候，我嘅信心大咗，將來就係話俾到個經驗係可以再實淨啲。我哋唔一定完全
要去行一個叫 marketing 嘅東西咯。我哋嘗試下創造下，不過要言之有物，係嘛？咁呢個就係我呢幾次俾我嘅經驗咯，更加要實淨去講一個故事咯。咁啊，導演今次其實我唔係第一次睇你導演嘅戲啦。其實舊年有套短片就係幫呢個電影人協會拍一度講動作片嘅一個 tutorial 嘅戲啦。但上次就有一個年輕啲嘅演員啦，但係今次做動作嗰個係四哥。咁今次 handle 啲動作場面有啲咩唔同，或者係點樣拍嗰啲動作場面咧？會有好唔同噶。嗱，先講少少上一次啦。咁上一次因為我哋 cast 嘅嗰位年輕演員，佢本身都係比較 active 嘅一個人啦。咁所以我會要求佢有一啲動作會係俾佢打多少少，嗰個連續性會強啲嚇。咁到呢一套咧，就係因為四哥都一個點講啊，一個前輩啦嚇，同埋我哋都唔想佢有乜嘢受傷啦嚇。咁所以咧就好多陣時就會佢嘅招式嚟講咧係會比較短啦，設計比較短啦嚇。咁但係佢就好好嘅嚇，佢會好多咧都係自己好想親自去做嚇。咁所以咧有陣時拍到有啲鏡頭咧拍到10幾個 take，唔係話因為佢唔得嘅喎，係因為佢自己要求好高嚇，佢好想再好啲做，即係譬如有陣時我5、6個 take 我收咗貨啦，咁但係佢話俾我拍多個啊咁樣，咁我梗係會俾佢拍啦嚇。咁但係即係呢個唔係一次半次嘅咯，佢係已經係好多陣時拍動作佢都好有興趣嘅，佢仲好有興趣拍動作嘅。咁所以好多。就算有陣時我哋譬如同武指喺度度緊啲招式啊或者點，佢又會走嚟睇啊，我哋會搞啲乜嘢啊咁樣，咁佢又會想自己做啊咁樣咯。咁所以你話同上次好唔同嘅，可能係招式上對住四哥可能會比較簡單明快啲咯嚇。咁上次就可能係會叫做動作長啲咁咯。但係係咯，但係講演員嚟講，四哥都依然係一個非常之會做到動作嘅演員咯嚇。家棟睇嗰陣有冇好緊張？即係啱啱你先話，哇好驚，好驚！我點會唔緊張啊？我成日坐喺 mon 壇望住佢一即係通常導演有啲設計啲什麼嘅時候，我就睇，我自己去震嘅啦喺度。點咧？嗱唔好嚟啊！唔好亂嚟啊！即係好多時我就有時咧，即係如果睇比較大小動作啊，咁我特登呢個景後邊，呢個景後邊，即係其實我有賦予翻啊四哥嘅信心，我喺度，放心做啦，四哥，我喺度。即係好多時大家相互支持咯，咁如果佢做得會特別利落咯。等於你有時睇到佢嗰啲一拍嗰啲，佢仍然好利落嘅喎，係嘛？咁你見到嗰啲其實我覺得係今次嘅設計上，即係個動作除咗話要利落之餘咧，係建立翻呢個叫做佢一出場嗰個殺手嗰個形象啊嘛。咁你唔可以相差太遠啊嘛。咁變咗我哋係反而側重於用簡短去表達佢嗰種厲害。反而就唔係話哇要花來花去唔使，我話即係唔使嘅。咁變咗而家出嚟嘅效果啊，即係導演都係好滿意嗰個出嚟而家嘅效果咯，即係亦都符合我哋自己嘅預期咯。其實拍呢個戲嗰陣有冇話需要？我唔知個 budget 有幾大，但係有冇一個需要話去 balance 翻就係導演或者監製自己想要嘅嘢，同埋現實上你有嘅資源，有冇一個取捨，真係要一個 balance 喺度咧？錢方面我諗係監製，唔係大禮啊！即係講實話嚇，即係至少我諗我喺部戲裏邊要求嘅嘢，大部分都會有咯嚇。咁有冇壓力啊？我冇壓力嘅喎，有冇犧牲咗一啲咩？因為其實我好感動嘅，因為導演嗰時講咗一句嘅，佢即係我到而家都記得嘅，我應承得你，我就喺你嘅預算範圍底下完成呢件事。即係有時我成日話，咁我哋開咁多次會都係希望能夠喺一個框架底下完成㗎嘛。佢講咗呢句説話，我心就好定。即係我唔係拍 over，即係我只不過就係話唔識揾錢就蠢啫，唔識使錢你就真係超蠢嘅喎。我話，即係其實個預算出咗嚟，咁但係而家我自己覺得錢係次要啦。咁但係亦都係喺我哋射程範圍底下嚟嘅。咁但係出嚟嘅效果亦都係我哋預期，亦都係超出我哋預期啲。因為你睇翻其實唔係單單我哋話要一個好華麗嘅景啊，反而我要個氣味。個人物出嚟能唔能夠讓觀眾感受，能唔能夠影響觀眾行出戲院佢反思，究竟呢個人物喺我身邊隔離係邊個？我有冇機會？如果我係當中一個人，我會唔會有一個行為，或者我打電話俾佢慰問下佢？
即係或者我翻到屋企拍一拍佢啊，俾個鼓勵。其實呢啲反而我係最重要。就並唔係話嗰個錢啊，究竟多寡會唔會超出啊？點？其實一切喺我勢成範圍㗎啦。即係我都預咗，即係好坦白講，我自己去支持嘅時候，通常我都係將個監製費擺低。通常個仔邊問我點啊？隨我啦，擺褲袋啦，隨時揞翻出嚟你定啦。即係我就係咁啊！即係好多時有啲可能係可能再要靚啲嘅，咁啊要揾多一日喎，唔緊要啦，去啦。即係反而係要睇清楚，我哋要豐富啲乜嘢東西，呢個最重要咯。因為我希望盡量能夠做到係觀眾感受到成件事佢嗰個實在咯。所以我盡量去減少甩漏，反而我話唔好甩漏就最緊要，一定要有翻我哋想表達嘅東西喺個畫面底下咯。咁啊，家棟你3套監製嘅作品都係本地題材啦，少少偏門啦，同埋新導演。咁呢個係咪你一個做咗一個監製嘅一個目標，或者係一個 criteria，就係我有呢條件，咁我就想支持呢套戲，定係想幫香港電影做啲嘢啊？定係咁啱咁巧呢3個 project 都係咁樣嘅背景？唔係，其實我覺得係需要支持新導演嘅。即係當然有啲你話讀完出嚟好渴望有機會當導演啦，亦都有啲好似我同阿斌識咗好多年啦，同個導演，即係佢亦都係做執行導演好多年，亦都係等等一個機會。咁但係我點解會揾佢咧？即係其實我哋嗰時拍緊咩咧？拆彈2。我咦好耐冇見喎咁樣。咁其實我哋有啲東西，我有個 project 點。因為我覺得其實而家當然好多導演好成熟啦，亦都好多北上啦發展啦。咁但係香港亦都需要新血嘅支持噶嘛。咁我自己覺得可能有啲 scale 細啲嘅話，根本應付唔到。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喺題材上邊啊、用人上邊啊，我哋都需要多啲新嘅衝擊嘅。呢個係事實嚟嘅。咁我覺得我呢刻呢個 moment， 我都仲有氣有力，我咪做呢樣嘢咯。即係呢個係我好 enjoy 添。即係同個新導演傾偈，因為我自己都驚自己老化啊。即係會咦 out 咗喎，睇唔到喎，盲點添出事。咁啊，即係反而我中意撞啲新人，我就問佢你點啊？你覺得點？你講，即係反而係互相刺激嘅。咁互相刺激咗之餘咧，咁你又可以俾到啲新人機會，亦都帶到呢個新嘅氣象，俾個電影圈啦，亦都俾到觀眾啦。呢個係我最想做嘅嘢咯。呢部戲都算係兩位喺某程度上係第一次做一啲嘢啦，即係第一次做長片嘅導演，第一次做編劇。咁喺呢個第一次嘅經驗學到啲乜嘢咧？佢好資深㗎啦，佢學嘅都學晒㗎啦。唔係。但係做副導轉去做導演係有一個係你如果你咁講，因為你副導演嗰個工序其實同導演個工序其實係好唔同嚇，即係好似係差唔多咁啊，但係其實係好唔同。副導演係安排成件事嚇，令到個導演好 smooth 喺個現場度個拍攝啦嚇。咁導演就唔係嘅，導演就係一個即係究竟點樣將個劇本轉化畫面啊嗰份創作好緊要咯嚇。咁當然如果你話有一份副導演，即係好似我咁樣做咗咁多年，咁你會好熟悉成個製作係點，咁你會好理解到有啲乜嘢係做得到，有啲乜嘢係可能係未必做得到嚇。咁翻你頭先個問題就係話其實即係呢個第一次我學到，即係更加要好似監製之前咁講，即係好喺拍攝上更加要精準咯，好多嘢嚇。因為你如果唔係咁樣咧，你其實仲難去控制後邊嘅嘢咯。因為你唔可以點講啊？within一個 budget去做一樣嘢嘅時候咧，你其實你嘅損失仲大過你夾硬要去搞一啲嘢咯嚇。即係呢個係我嘅。即係做導演第一次嘅即係呢個好大嘅感覺喎嚇。編劇咧，我唔敢講用咩身份去喺呢個 project 入面底下，即係反正我自己嘅心態就係學更加學懂得平衡咯。即係你由編導演監，包括後邊嘅美術啊，點樣去平衡成件事，要喺入邊攞到最好嘅嘢出嚟咯。呢個係我係呢件事特別感受深嘅。因為每一樣嘢都係我哋要傾清楚，因為始終有啲新人啊嘛。咁我又想嘗試放手俾佢，但你有時話甩咗喎，不過佢出咗嚟翻嚟會咁樣噶嘛。咁反而係點樣去平衡，又俾到空間去發揮。呢個對我嚟講好重要咯。我真係想佢哋可以喺個過程底下量到更多嘢啊嘛。咁第二你話我從編劇身份嘅話，
我自己覺得我更加學到以後，其實幫到我演戲咯。即係以後原來咧喺呢個位咧就唔好咁啦咁樣。即係可能我哋自己寫都會寫得唔係咁好噶嘛，咁都有機會要改善啦。咁其實係，所以嗰個我好難一下子話俾你知我學到啲咩，但我感受好多包括方方面面啊。因為你知我又係一個演員，咁又幾個身份咁成，哇！如果我用演員身份咁睇呢件事喎，我用編劇身份睇呢件事喎，我用監製身份睇呢件事喎，會有呢樣嘢喺度咯。而家呢一代嘅導演有兩條路可以入到行啦，即係出道啦，就係可能就好似兩位咁，就係慢慢從低做起，跟住就用累積經驗咁去揾機會去做導演，或者學院出嚟嘅就可能拍過幾套短片咁就可以做導演啦。咁唔好講話邊一套好，邊一條路好啲啦，但係大家點睇而家呢兩種做導演嘅方法？有冇話你 prefer 邊一個或者係點咧？其實就冇話 prefer 邊一個嘅，但係即係如果即係一個學院派又好，即係好似頭先你講我哋咁嘅紅褲仔出身又好嚇。咁其實我覺得，如果你有一個 target 有個目標，譬如你想做導演或者你想做任何一個崗位啊，我覺得你要有嗰份信念係最緊要咯嚇，同埋你要有嗰份決心咯嚇。因為呢樣嘢如果你冇咧，其實你係唔會去到嗰一步嘅咯。呢個係我做即係喺呢行咁多年做副導演就好感受到呢樣嘢咯，自己即係你要好有決心，你要好想去做到嗰樣嘢嚇，咁你先至會有嗰個動力帶動你去到嗰個目的地咯嚇。如果唔係咧，就會好難咯嚇。咁你話學院派同我又覺得冇乜分別咯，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好多陣時拍電影啊，你係需要多元化噶嘛，咁變咗你有唔同嘅導演有唔同背景出嚟咧，其實係你咪令到個電影有多元化咯。係咯。家棟咧，我覺得當然其實兩條路都容許行嘅，不過我自己就偏向咧，即係我會覺得即係讀完書，當然佢充滿咗知識啦。咁但係有時我喺現場發現咧，啲常識好似爭啲喎，即係常識呢方面。反而我都希望佢哋當然信念呢個就肯定㗎啦，即係你就冇理由。人哋超級猛咁舒服，你真係做嗰啲係咪24小時唔瞓覺工作㗎？咁一定係有個信念，有個理想㗎啦。但係我覺得佢需要係每要揾一小段時間咧，最少都要俾自己去現場跟去學習咯。因為有時我哋發現，即係好坦白講，即係一個新進，即係可能讀完就話要做嘅話，即係可能俾個大景你就唔知點開位啦。機位擺邊度？人物點行 long shot 係咪？即係可能係對佢哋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啊！已經係超大嘅挑戰。如果你冇若干嘅經驗咧，其實係會比較難駕馭嘅，呢個現實嚟嘅。所以你見到而家好多我哋見到所謂首部劇情啊，啲新導演好多啦。咁但係當然budget唔大啦。咁但係我有時覺得我都喺度諗，如果大budget咁，其實你哋會駕唔駕馭到咧？有冇影響咧？係嘛？咁所以我會反而鼓勵就話，有時我見到啲畢業生啊，我話其實唔使嘅，即係你好似律師啊、醫生咁樣，你揾一個師傅，即係唔好話一定師傅啦，你跟佢1年半咗2年，即係2、3套，你知道點樣現場控制先？因為好多時我哋唔係荷里活啊嘛，荷里活咧就可能用3年5年籌備一個戲，但係呢個戲出嚟咧影響到你3、5年嘅，香港就唔係。1年咧就3部5部戲，咁就出事啦。咁我話咁唔同啊嘛。咁所以我話係真係需要有足夠嘅現場嘅常識啊，唔係單單知識，要加埋個常識啊。點樣幫你去組合形成現場？點樣控制成件事啦？點樣講呢個故仔咯？咁所以我會覺得希望佢哋即係如果有時間可以揾一個叫做前輩啊去跟下，因為好坦白講，我大膽咁講啊！即係由場記到副導演，現場拍乜你都係唔知嘅，因為點解咧？去到剪嗰時你就知咩事啦。然後第一個創作，第二個創作嚟嘅喎，將成個故仔扭晒得嘅喎。原來導演個視覺係咁闊嘅喎，睇啲嘢都得㗎。你現場拍係咯，佢咪打你一巴咪打你一巴咯。你唔知打你巴背後含義㗎。但係到剪完出嚟啦，落埋音樂啦，導演原來你想咁樣㗎，係咯。咁變咗好多時，我會覺得。可能會嗰個 moment 咧，即係啱啱出嚟嘅時候咧，當然你會好多諗法想做，咁但係可能隻眼咧就未夠咁嘅，得咁嘅啫。
但係如果你有若干時間跟一個前輩啊，唔係單單睇佢拍，你跟佢剪埋，你隻眼可能就咁樣噶啦已經。咁所以我會鼓勵，即係你話新人類 OK 嘅，即係但係唔怕，俾多1-2年時間自己，揾一個前輩去跟，去睇去學，包括跟住佢剪咯，唔好怕辛苦嘥時間。咁你後邊就會好好多咯，會容易上好多呢啲嘢。Okay, so that's all the time we have today. I want to thank Gordon and Ricky for talking to us today, and thank you all for watching.